我想問一問啊，你由大學生一路訓練到而家攞到金腰帶啦，跟住又再做埋保險，呢一段時間一定有人潑你冷水㗎。其實你遇到最大嘅挫折係啲咩呢？我覺得我暫時遇到最大挫折就係金腰帶之前嗰場啦，因為去日本 Legend 比賽，咁我其實左腳係俾個對手踢傷咗，係成個腫咗成粒波咁樣，係冇得訓練啦，同埋隻腳咧其實係屈唔到咁滯啊，咁所以搞到我成個備戰就好辛苦，我都好驚自己會唔會可能比賽前即係唔夠時間 recover 啊，咁比賽又輸啊，咁嗰陣其實個心情係好挫敗嘅，好 down 嘅一個人，咁但係我成日都會記住一句啦，就係 God won't give you more than you can handle。天咧唔會俾一啲你承受唔到嘅嘢你嘅，佢俾得你咧就代表對你有信心，覺得你 handle 到，可以承受到。咁所以我 keep 住呢個心態啦，咁同埋 consistency 啦，就算隻腳可能唔係咁靈活啦，但係都 keep 住操啦。咁去到最尾咧，好彩隻腳係好得翻啦，同埋個比賽都順利用到自己練習過嘅嘢。其實我睇到 Justin 咧，其實係同我接觸嘅一般年輕人唔同嘅，有啲人可能會覺得，喂，我隻腳整親啦，我冇機會㗎啦，我唔做啦我。但係你就反而覺得，喂，一隻腳係整親啫，我仲有手有腳係嘛，可以練其他嘅體能嘅嘢，同埋最重要咩？係心態。係心態如果死咗嘅咧，其實做咩都冇用。冇錯。咁到最後係好快 KO 咗對手喎。講一講當日嗰個賽事俾我哋聽啊。咁嗰日我金腰帶比賽啦，咁啊成功喺第一彎2分20秒 KO 咗對手啦。一開始咧，我記得好似係40幾秒嗰陣啦，其實我有一拳左勾咧，就係等對手讀秒啦。咁讀完秒之後咧，我又成功做咗一下膝頭，咁啊見到佢好似暈啦，企唔穩啦，咁我就埋去追，最尾就成功以拳去 KO 咗佢啦。咁所以好多謝榮拳館啦，尤其係向師傅同埋師母咧，俾咗好多機會我，同埋佢哋都好相信我啦，相信我有能力去打今次金腰帶比賽，咁啊俾我去出賽，我都等咗呢次金腰帶機會好耐，所以真係衷心多謝你哋。我都睇到其實阿師傅咧同埋師母係好幫助你，所以其實一個好嘅教練係重要，但係一個好嘅學員咧係更加重要，因為當日我睇到你有策略咧去部署成個拳賽，亦都可以話俾你聽天時地利人和。有培訓有策略，但係個天咧其實都俾咗個機會你2分20秒咧就 KO 咗對手啦。其實你而家19歲啦，嚟緊20歲啦，你已經本身係斜槓一族啦。喺面對咁多嘅工作、咁多嘅身份嘅時候，你有啲咩提醒我哋觀眾咧？我覺得喺19歲呢啲年少輕狂嘅年紀咧，就應該乜都試下。只要你有想試呢個諗法咧，就即管去做啊！游水想試下潛水。無論試乜嘢，我覺得盡管去試啊，因為呢個年紀咧，你唔會再翻到去19、20歲嘅，咁所以乜都試下。你唔知邊條路啱你嘅，試咗先。好似朱生咁啦，我諗朱生19歲嗰陣都係應該諗下試下開補習社，試下去教學生。咁有呢個諗法咧，就成功開咗3間補習社。咁同埋朱生，你30年前有冇啊？就已經係一個 slasher 斜槓一族啊？有冇咩提醒俾翻我咧？其實我哋當年係因為艱苦，即係要揾食，所以咧我哋要做好多嘅工作。譬如我開補習社啦，又做過文具批發 sales 啦，又做過導遊啦，又做過直銷啦，建築材料 sales 啦，做保險，亦都係做區議員，有做好多唔同嘅工作。其實都係為咩？我哋係為生活。但係今時今日，我覺得年輕人咧，其實係有好多機會。你哋除咗係可以揾到錢之餘咧，其實可以揾到自己理想。咁所以其實都希望未做斜槓一族嘅年輕人諗下，好似 Justin 咁樣有唔同嘅身份，呢啲身份究竟幫到自己、幫到人，同埋未來條路點樣行咧？其實咩都係要試嘅。但係我好同意阿 Justin 講，頭先提到就係一定要專注力，唔可以咧樣樣掂下、做下、停下、做下、停下，一定要集中火力。咁所以今日咧就多謝 Justin 咧，就同我哋咧有呢個咁好嘅分享同埋訪問啦。希望嚟緊你每樣嘅工作保險能夠做到最好，做腕力協會嘅教練能夠訓練更加多人，幫香港呢個腕力界咧發揚光大，繼續攞你嘅金腰帶，繼續咧係讀好你嘅城大嘅學位，好嗎？多謝晒你。多謝朱生，多謝朱生。